真事。我喺夢入邊咧，我係見到佢個壇。佢拜緊啲乜嘢，佢用啲乜嘢嘅鬼去做嘢，係好清晰嘅。咁當然佢都會見到我嘅，其實咁甚至乎我係見到有一個人印象係八成到個頭咧，真係攞條白色嘅嘢綁住啊，綁住好似嗰啲日本嗰啲武士勝利嗰啲咁嘅款咧，綁住喺個頭度，膚色係非常黑㗎。年齡大約咧？年齡都係50零歲到啦，就喺度施法念經。咁啊，當然喺夢入邊就唔係話。個解像度唔係話咁100%咁清晰啦，但係都有7-8成嘅，見到喺度念經啊，裝晒香啊，咁其實當時我喺夢入邊，我自己都覺得好辛苦嘅，因為佢施緊法啦嘛。咁當然我醒咗之後，我哋我哋有我哋嗰套方法去做嘢啦。咁其實如果倒翻轉，佢喺發夢入邊咧，佢都會見到我嘅。咁而呢個師傅好得意咯，咁我同佢交過3次手嘅。因為我有3個客人嚟揾我，3次都係佢。點解我會3次都係佢？話證明唔同人啊，唔同嘅人啊吓，唔同嘅客人，唔同 case 啊，都係經佢手。咁點解我會肯定係呢個咁嘅降頭師啊？真係喺灣區真係搞風搞雨喎。佢試過又去過San Jose，又去過 Sacramento，周圍走嘅。點解我會肯定係佢咧？因為首先我嘅客人嗰個中招嗰個情況。同埋我喺夢入邊，我哋過招嗰陣時嗰種差唔多嗰樣嘢嚟嘅，我可以基本上係90%肯定係佢咯。第一次嚟講，我係難啲去破法，但我肯第2次、第3次嚟講，我知道係佢呢。我第一次點樣去做嘅嘢，譬如我落啲乜嘢法，落啲乜嘢去做，用啲叫邊一個大哥大姐去幫我做啲乜嘢呢？我基本上第2、第3次我係行翻呢一條路呢，就好容易破咗佢啦。